大家好，又係我啊！今日經紀你又帶大家睇套啱啱收樓嘅單位喎。事不宜遲，去片。呢一個單位咧就96平方，大概就1030尺。嗱，你睇呢個裝修，全新嘅裝修，就未住過嘅。咁呢一邊咧仲有個鞋櫃。嗱，睇返餐廳、客廳 ，OK 㗎。呢間屋咧就朝南向嘅，南向嘅樓距咧亦都好闊嘅，目測就超過100米嘅。睇返客廳，客廳光猛嘅，咁餐廳咧可以坐6個人，比較輕鬆嘅。餐邊櫃都有賣嘅，咁就 U 型廚房，廚房採光 OK 嘅，可以放埋雪櫃。整體嚟講咧，成個廳咧唔會有逼仄嘅感覺。洗手間咧就有窗嘅，咁鏡櫃啊嗰啲裝備好㗎喇。呢一邊咧有個房就朝東嘅，稍微細少少。另一個房間咧朝南啊，夠晒方正。主人房咧同樣都係朝南嘅，咁就套間嚟嘅。佢套廁咧就唔係對住床嘅。同樣啦，呢邊咧相當之光猛嘅，用起身會比較舒服。呢間屋單價就8000幾蚊一平方，等於就800零蚊一尺啦。咁有埋裝修，其實都 OK 嘅。屋苑咧就得3棟啊，雖然細啊，但係咧勝在咧就夠新，環境又夠乾淨喎。有興趣嘅朋友可以 call我啊。